品評嘅，就係大龍鳳酒樓嘅總廚大龍師傅嘅皇帝炒飯。好，居然將啲米釀喺基圍蝦裏邊嚟蒸熟，再用原隻吉品鮑魚揸汁，加上極品官燕嚟炒。表面上睇起上嚟平平無奇嘅炒飯，其實金雕玉砌，高深莫測，不愧有炒王嘅稱號。可惜水分太多，飯粒太軟影響口感。因為你連炒飯最基本嘅常識都忽略咗，要用隔夜飯炒啊炒黃0分啊！感受多味魚，哇！居然用蘇眉頭、星斑貝、三刀腩、臘魚身、鶯歌尾嚟重新砌成一條魚，仲要一邊蒸一邊炸。每種魚2種食法，總共10種唔同味道。條魚真係受咗輻射咁喎，睇見就想嘔啦！你仲話叫我食0分，翻屋企自己檢討下。你咪就多嚿魚咯，你唔係多嚿魚，你又多咗幾嚿魚啊！你多咗幾嚿魚啊！